粵語傳承，我係張弛。我今日嚟到廣州市真光中學，睇下真光中學嘅學生，佢哋而家粵語水平掂唔掂？大家估一估係乜嘢廣州話嘅俗語？靚爆鏡。乜嘢？靚爆鏡。嚇，靚爆鏡係乜嘢意思呢？就係好靚嘅意思。好靚嘅意思啊！平時喺屋企講普通話多定係粵語多啊？都有啦，差唔多。差唔多。咁喺學校呢？普通話。普通話多。你覺得應唔應該多啲講粵語啊？應該。點解？因為粵語係我哋本土自己嘅語言，應該多啲講俾佢傳承落去。好好。好嗱，第二個啊，第二幅圖嚟啦。乜嘢？掟煲。掟煲係咩意思？即係啲情侶分手。哦！喺屋企係講普通話多定粵語多啊？我哋屋企講白話多啲。講白話多啲。睇下第三個有冇人估到先？佢喺度燉緊一啲蘑菇。乜嘢？燉冬菇。燉冬菇咩意思？即係俾人炒咗。即係降級，俾人降級啊！你知唔知呢個詞係點樣嚟㗎？唔知嗱，以前香港警察咧，佢哋如果係從普通警察變咗高級警察咧，佢就唔使戴嗰頂普通警察嗰頂好似冬菇咁樣嘅大帽。但係咧，如果佢違反咗啲紀律啊，或者係受到處罰啊，咁呢個高級警察咧就要降級。降級嘅話咧，佢咪要戴翻嗰頂普通警察嗰頂好似冬菇一樣嘅大帽，所以叫燉冬菇。好嚟下一個。煲電話粥乜嘢？煲電話粥。煲電話粥咩意思？就係話其實兩個人咧就打電話，由一傾咧就傾好耐咁啊，好長氣咁啊。哦，你喺屋企平時講普通話定係白話？基本上就係只講白話嘅啫。只講白話。咁你覺得應唔應該多啲講白話呢？我認為係應該嘅，因為咧粵語係一種地方性嘅方言，佢係我哋廣州市一種代表。所以咧傳承中國嘅傳統文化係好重要嘅。好，講得好好。嚟下一個啊，我哋再嚟睇下。豬乸識上樹。乜嘢？豬乸識上樹。咩意思？我印象中嘅意思就係，比如話一個人講嘅嘢好荒唐，然後咧就如果你信佢嘅話，豬乸都識上樹啦。咁啱啦，就係咁解。譬如話，喂你班學習最差嗰個考到清華大學，豬乸都識上樹啦。好，嚟下一個啊。乜嘢？豬籠入水。大聲啲。豬籠入水咩意思？即係你發達啦！你今年。即係發達啦。你平時屋企講白話定普通話多啊？白話多。咁喺學校呢？學校基本唔點樣講白話。但係點解呢？我只可以同你講話各有各的好處咯。咁又係一個觀點。我哋可以，比如話我哋有同學入嚟，我哋可以好快同佢交流。但係咧，可能我哋也希望外地嘅朋友可以嚟接觸我哋粵語嚟。去了解我哋粵語，比如話唔講南國紅豆粵劇啦，但係比如話黃子華，我非常中意一個演員，佢啲棟篤笑我都非常中意，包括你近代唔係80、90年代嘅粵語歌曲啦，我都非常中意。咁我希望我可以通過一啲媒介去唱我周圍啲同學嚟推介佢。如果大家想要呢套好好玩嘅卡片呢，多謝我好朋友成標老師提供咗咁好玩卡片俾我。